Hello， 大家好，高 Sir 又翻嚟啦。咁咧就2023年就開始咗啦。咁啊，所有嗰啲做錶嘅公司咧就開始紛紛就會出啲新錶啦。每一年咧好多時啲錶廠咧都會趁住4月或者3月尾嘅時候咧，佢哋有錶展咧，喺嗰個錶展之前咧，佢哋先會陸陸續續將啲新錶去 show 出嚟俾大家睇，或者係喺媒體度俾大家睇嘅。咁啊有兩間廠咧，就首先將佢哋嘅錶咧就寄咗過嚟俾高 Sir 做 review 啦。咁其中一間咧就係以前我都 review 過佢嘅錶噶啦，就係中國嘅 Seagate Design。咁而第二間嘅咧就係好多朋友都喺留言度咧就叫個高 Sir 講好多次噶啦，就係精工 Seiko。咁啊趁住呢個機會，咁我今次就可以將呢兩個品牌嘅新錶咧喺大家面前分享一下啦。嗱，講開又講啦。高 Sir 做咗 YouTube 頻道都做咗半年啦，咁啊而家嗰個訂閱人數咧就快接近1萬人啦。咁嗰陣時都講過啦，咁啊到咗1萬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做個 Q&A 啦。咁啊到時公佈咗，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高 Sir 啦，係咪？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而家開始 review 嗰3隻錶啦。嗱，咁我哋第一隻會講嘅咧就係 Seagate Design 嘅地球錶。新款，咁我叫佢做黑金，咁而家就出邊未有嘅，因為要到3月中咧先開始發售。咁但係咧廠就寄咗呢一隻過嚟俾我哋，呢一隻係香港嘅第一隻錶帶。嗱，今次就唔係淨係得一條橡膠帶啦，今次就跟咗2條錶帶，一條同之前嘅一樣啦，係用氟橡膠做嘅錶帶啦。另外呢條咧就係陶瓷做嘅錶帶。咁呢隻錶同以前嗰隻有咩唔同咧？有咩咁特別咧？點解高 Sir 要特登幫佢見到要幫佢 review 一次咧？因為呢一隻錶咧就係用陶瓷物料做出嚟嘅。嗱，咁陶瓷嚟講咧就有咩咁特別咧？喺以前鐘錶嘅世界度咧，咁好多時我哋都會聯想到就係兩個品牌啦，一個就係 Rado 啦，雷達啦，另外一個就冇 Movado 啦。佢哋就係好叻，就係用陶瓷去做錶同埋錶帶嘅。咁陶瓷物料其實有咩好咧？佢係經過1800度，去將啲陶瓷物料咧燒溶咗，再做定型，令到呢啲物料係非常之堅固同埋好韌啊！咁你戴起上嚟嗰陣時咧，就會有一個比起金屬咧嗰個光澤係會比較潤好多。你金屬係做唔到嗰啲咁嘅光澤嘅，佢係拎得嚟咧就唔會話好反光好搶眼，但係就感覺望落去咧就有一種低調地矜貴嘅感覺。當然啦，價格係好昂貴，去做呢一樣嘢就唔係話好似不鏽鋼咁攞個不鏽鋼嚟切割一下轉幾個窿就可以做到一條錶帶啊或者錶殼啦。咁陶瓷就比較複雜少少。首先講一講佢嘅錶盤先啦。呢個錶盤係成隻錶嘅靈魂啊，係好特別嘅，就係話喺 Seagate Design 度，佢哋今次叫咗呢隻錶咧，就叫做鎏金嘅藝術版。咁其實咩叫鎏金咧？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你會見到中間個錶盤嘅地球嘅地方咧係金色嘅。咁係咪一般嘅鍍金啊，或者係簡單嘅電鍍咧？唔係。今次呢個錶盤咧係用咗24K 嘅純金嚇，佢哋用咗一個叫鎏金嘅技術。鎏金嘅技術就係話將純金溶咗喺水銀度，變為一啲金泥。你將金泥再塗喺個錶面度，再經過高溫將嗰啲水銀蒸發咗，咁剩翻落嚟嘅金咧就會黐咗喺個錶盤度啦。咁而呢啲咁嘅錶盤一般嚟講咧，我哋會用銅啦或者用銀嚟做啊。咁其實聽到成個工序咧，你都會覺得咧，即係非常之矜貴啊，非常之係有誠意。咁單係呢一個工序啊，佢哋用咗68個鐘頭去做，所以呢隻錶係一啲都唔簡單。點解我就話啦？表面上睇落去咧就係黑色同埋金色，但係識嘢嘅人咧，佢會見到就係好非一般嘅感覺咯。嗱，喺呢塊防反光嘅藍寶石水晶玻璃錶面嘅下邊咧，就一個錶盤啦，係咁意都俾大家睇睇佢個校錶嘅情況啦。雖然同之前嗰隻係一樣啊，大家想詳細了解多啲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去介紹 Blue Planet 嘅時候嗰條片啦。佢中間個錶盤不斷係咁會轉住嘅，而佢就係用嗰個機芯嘅巧妙齒輪嘅設計咧，令到
去嗰個錶盤轉嘅時候咧，係同一時間可以順便不單止只係時啦，連分佢都指到嘅。咁而機芯方面咧，下邊亦都係咧一個透底啦、水晶錶面啦，亦都係你可以完完全全睇到入邊個機芯嘅打磨啊、點樣運行啊，非常之暢順。咁而家上一上手俾大家睇下咧隻錶啊！唔記得講，錶帶咧呢個係有個蝴蝶接扣啦，都好緊㗎，幾好啊！呢個扣做得。大家可以睇到啦，嗰個 ceramic 出嚟嗰個感覺咧，即係非常之潤啊！即係黑得嚟咧，佢有一種咧好內斂嘅光澤喺度。換咗條黑色橡膠帶之後，成個感覺就唔同晒 casual 晒啊！佢個扣都係黑色啦，咁啊上一上手啊！咁好方便咧，因為佢用快拆噶嘛，所有朋友自己應該都可以 handle 到咧去換呢條錶帶嘅，冇咩特別，非常之方便。好啦，咁而家就到我哋落去下一隻錶啦。第二隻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一隻精工嘅 GMT， 亦都係黑金啊。咁啊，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話呢隻錶咧個材質咧就不鏽鋼。咁喺不鏽鋼嘅表面度咧，就做咗一個硬質嘅黑色處理啊。無論錶帶同埋錶殼都係咁樣做出嚟嘅。而佢中間嘅針咧就鍍咗金色。機芯方面就用咗一個 automatic 嘅 6R64機芯啦。佢個 power reserve 有45個鐘頭嘅。個準確度咧就係每一日正25秒負15秒。當然啦，喺我哋日常用嘅平時戴錶咧係非常之足㗎。好多精工嘅錶咧，佢哋都係 keep 住呢個誤差度。當然除咗 Grand Seiko 啊，Grand Seiko 嗰啲就會比較細好多啊，嗰個分別啊。咁呢個錶嘅直徑咧就42 mm 啦，厚度就13.7，而甩到甩咧就48.5。面頭嘅藍寶石水晶玻璃咧，入邊就做咗一個防反光嘅處理啦。咁而個底咧，亦都係透底啦，亦都係一塊藍寶石水晶玻璃啦。咁你大家都會見到個機芯啊。咁而嗰個錶殼嘅底蓋咧係旋入式嘅，上面亦都好清楚咁用咗 laser marking 咧，會見到係 Made in Japan 啊。有呢個每一隻錶個編號嗱。最特別就係呢隻錶咧，雖然價值唔係好高啊 ，around 係10000蚊度，但係咧佢只係 limited 係2000隻嘅啫。咁我而家就校一校個錶俾大家睇下啦。基本上一樣啦，就係你可以手上鏈啦。咁手上鏈當然你可以上到去滿都得嘅，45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 但係我哋通常都唔會啦。可能上咗大概10零個鐘，咁我哋就會等由佢自己行啦，掹粒的出嚟。咁掹咗一粒一格的出嚟之後咧，其實咧就係校嗰個日期啊。你可以咁樣去擰嘅時候咧，當你擰夠24個鐘頭咧，中間呢個喺6字位呢個小盤咧就係日曆啊。大家可以見到佢會，當我一路擰24個鐘頭咧，下邊咧就會跳一格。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就係話精工佢喺呢隻錶嘅夜光咧，就淨係喺時針、分針同埋 GMT 針度，佢哋就用咗一隻叫 Lumi-Bright 嘅夜光劑嚟做，就同瑞士嘅 Super Lumi-Nova 咧就唔同嘅。而夜光係呈現一個綠色嘅效果。咁睇睇個錶殼啦，成個錶帶連錶殼都係不鏽鋼做啦，跟住做咗一個黑色嘅硬質塗層啦，開埋個 buckle 扣都係3接式嘅 buckle 扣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下邊嗰個水晶底啦、鎖蓋啦，咁同埋係用 laser 黑晒嗰啲 Made in Japan 啊、limited edition 嘅 number 啊，咁好清楚黑晒俾大家睇啊！我今日會介紹嗰3隻錶咧，當然我一早已經其實有試過晒、睇過晒啦。咁我覺得咧，而家我介紹呢一隻黑金咧，就係我幾中意嘅，幾適合我戴咯。因為我放上手啊，各樣嘢咧，我覺得好舒服啊。個大細啊，非常之啱我嘅手型啊，同埋個重量咧就唔會太重咯。咁第二隻精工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一隻 limited 1000隻嘅正裝嘅 Presage 錶。咁大家唔好睇呢隻錶咧，好似平平無奇咁啊，好簡單一隻普通3針錶，有咩咁特別咧？其實呢隻錶入邊真係唔少嘢。首先我講一講個錶殼先啦。呢個錶嘅錶殼咧就不鏽鋼，呢個接扣亦都係不鏽鋼。不過
喺不鏽鋼嘅表面嘅顏色咧，你深入啲睇咧，佢係香檳色，係一個好淡嘅香檳色，就唔係一般你見到嘅銀色。咁我就唔係太多有機會咧喺其他品牌嘅錶度咧有見到呢個香檳色嘅不鏽鋼，所以係非常之特別。跟住再嚟咧就係話睇一睇個錶盤啊。咁大家見到個錶盤啦，藍色啦，佢又唔係一般嘅錶盤啊嚇。我可以講話真係非一般，因為佢係珐琅做嘅錶盤。咁但係大家睇一睇嗰個錶面嘅設計啦，就係話喺左手邊嗰度咧，就由1到7咧係羅馬數字啊。另外咧喺右邊呢度咧就係全部都係 marker， 係有畫畫，就俾你一啲好似唔係成日都見到嘅設計咯，比較特別少少咯。而個藍寶石水晶玻璃方面咧，係有少少卜起咗嘅。喺水晶嘅玻璃嘅底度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咧防反光嘅鍍層嘅。咁所以你望落去咧，你唔會覺得咧，我好似見到自己嘅樣太多啊，好反光啊。不得不講啦嚇，呢粒霸的呢度咧，中間有粒鑽石。點解高 Sir 就話咧呢一隻係一隻非一般嘅正裝精工咧？就喺呢度啦，就好多嘢你見唔到，但係佢就有得俾你。咁啊，錶底咧就冇透底啦，今次就係一個不鏽鋼嘅旋入式嘅鎖底啦，嚇見唔到個機芯啦。咁但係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咧，佢嘅機芯咧就用咗一個咧6R31嘅機芯啦，可以手上鏈，但係當然佢係一個 automatic。而 Power Reserve 咧就比頭先嗰隻 Presage 嘅 GMT 咧就多好多啊！呢個 Power Reserve 咧有70個鐘頭咁多，唔好睇佢啊，錶仔細細啊，但係佢個 Power Reserve 都幾強嘅。咁而嗰個快慢方面咧，亦都同頭先嗰隻一樣啦，係正25秒、負15秒每一日嘅。好啦，咁啊講到個尺寸啦，呢個錶殼嘅尺寸嘅直徑咧就係34.3 mm。而厚度咧就12.1，甩兔甩咧就43 mm， 不過重量就輕啊，得60個 gram 嘅咋。女士戴起上嚟咧都唔會話覺得隻錶好重啊，好重啊。錶帶方面咧就係鱷魚錶帶啦，但係特別嘅地方又嚟啦，就係反一反俾大家睇啦。錶帶個底咧係金色嘅喎，佢係 echo 翻本身個不鏽鋼嘅香檳色，係非常之配襯嘅。咁跟住咧，我就會上一上鏈啦，咁同埋校一校個錶俾大家睇下，究竟佢係啲針啊點樣喐啦，向上擰啦，咁啊順時針校錶咯。咁而家咧嗰個機芯咧就係 hacking 咗，嗰支秒針咧係停低咗俾我校錶嘅。咁好多機芯都一般都會有呢個 function 啦嚇。咁校好之後咧就撳翻落去啦，佢就會繼續行啦。好啦，咁頭先介紹嗰3隻錶咧。咁如果第一隻嘅 Ciga Design 大家係有興趣想去買一隻嘅話咧，咁我哋下邊一樣啦，有條 link 喺度啦，大家 click 咗入去之後咧，第一就有個早鳥優惠啦，可以先訂啦，咁同埋咧會有100蚊美金嘅 discount 噶，咁有興趣就落去睇下啦。咁而另外嗰兩隻精工嘅 Presage 咧，咁你哋都可以去一啲專門店啊，或者 AD 度啊，或者係官網度咧，你哋都可以俾你哋買到嘅。咁你哋 click 上去官網度睇就 OK 噶啦。咁如果係對呢幾隻錶係有其他嘅問題嘅話咧，亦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嗰度留言啦。咁今日咧介紹咧就到呢度啦，拜拜。